呢個3、5成群嘅 Mirror 專訪，應該都係 Mirror 於8月5日喺港台錄嘅最後一個訪問。雖然訪問都只係聽聲冇畫面，不過尋日港台都發放咗一小段 teaser 出嚟，片中大賣關子嘅秘密，今日終於有答案。你 search 我唔到，你哋嘅 keyword 係外賣，係咪同拍 MV 有關嘅話？關唔關嘅？都關，好多都關。咁其實可以俾佢哋啲成員估下先啊，係咯，佢哋都唔知一個習慣嘅，或者習慣嘅秘密啊嘛，係啊習慣咯，關晒12個人事嘅。嗯，我估Mirror 通常因為佢哋多人啊嘛，咁佢哋可能聚埋，好邊個時間開工？一開工咧，第一時間係好啦，嗌外賣先啊咁樣，即係佢哋第一件事其實係嗌外賣先嘅，係啦。我反而喺度諗咧，就係會唔會佢外賣其實特定只能夠食幾樣嘢咁樣，因為佢哋要保持咁 fit 嘅身形啊嘛。即係我當你雞扒飯，你唔會有咖喱汁啦，你汁好肥噶嘛，一定要全部要走晒皮嘅，或者係個外賣每人都要一定要有杯咖啡，醒一醒神嘅咁樣。係啦，我估外賣嘅內容啊。我估咧，其實可能根本就冇得揀嘅，嚟嚟去去都係嗰12個餐嘅啫。即係呢個人就係一定係食呢樣嘢，呢個人一定係食嗰樣嘢。總之就係一齊聚會做嘢嘅時候，就係食嗰啲嘢噶啦，冇變嘅，冇可能變嘅。Jeremy 你知唔知㗎？我而家好似 miss 啊，我覺得佢係唔敢望住你，佢唔敢望我，所以叫佢。對於呢個問題，我都有自己嘅睇法嘅。咁我嘅睇法就係同大家差唔多嘅。咦 ，Jeremy 係唔知嘅喎，真係。OK，好似都係差唔多嘅咯。問 Stanley 啊 ，Elton 係啊。我都估係大家埋位前要嗌外賣先，係咯。耀哥咧，我聯想到係，譬如今朝我哋都 AM team 同事會好好咁樣會準備早餐俾我哋啦，即係都係嗌外賣。咁佢哋會前一日喺 group 度真係有個投票，即係好清晰。係啊，即係有幾點心紙飲咩，跟住大家就點咁樣咯。咁 sweet 㗎。係啊，好清晰嘅。唔係你想我都可以幫你做㗎。有冇試過邊一首歌係到真係咁樣要去夾 live 嘅時候，12個人出現晒，先發現哇，原來呢首歌都幾難夾㗎喎，咁樣。唱嗰方面咧就好似冇乜咁嘅情況，但係舞步嗰方面咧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嘅。係就係我哋 Ignite 嗰首歌，咁我哋 Ignite 嗰首歌咧就係拉着，然之後就幾隻手指㗎嘛。係啊。咁有好多個 version 嘅，手指公行先啦。定食指行先啦，但係呢個係我哋跳咗好多年之後先知道嘅。係啊，好多年先知道嘅意思就係一啲舞蹈嘅小細節咯，即係因為你好快咁，你好快咁做啦，就其實喺台下邊啲人唔會好深究到你邊隻手指舉先嘅。但係我哋唔記得，有陣時會畫咗眼，唔係畫咗眼，係有啲記憶會模糊咗㗎。係啊，即係我記得係食指先嘅喎，唔係手指公先嘅喎。咁就係因為呢啲太微小咧，同埋好似又唔係好覺。咁所以就呢啲小動作，呢啲微細嘅嘢就會唔同咗咁樣咯。有啲錯體版嘅出現咁樣。我覺得幾好笑嘅呢件事，主要係我哋都唔知嘅，係有一次表演完之後，好似 fans 定係咩 fans 察覺到，定係我哋 fans 察覺到先。就話你啲手指唔一致喎，咁樣。係啊，然之後我哋先冚翻咯，正視翻。咁係手指公先啦，定食指先啊？大家冚下喎咁樣。打姜好似想係尾指先喎。尾指頭先佢話，唔使理我。咁，但係可能係即係唔知係咪開始慢慢大啦？其實我好少幫自己過生日嘅。係，我真係即係冇乜好要去做呢件事。係。咁但係我又明白佢哋好愛，好想。咁有時整嗰啲牌嘅時候咧，我係好少尷尬嘅，特別係生日呢個日子，因為我覺得大家圍住唱生日歌，其實呢個 moment 係有少少尷尬嘅。哦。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AK。你啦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即係我哋無端有個 Mirror 版嘅生日歌，不過專屬 AK 嘅。AI 可以改咗名嘅，大家自己任用啊。咁阿姜咧，你又想要啲咩咧？或者係唔係即係 fans 做乜啲咩係你覺得下次可以即係避免啊？又可以避免啊咁啊。不嬲都又唔係咯，即係我又好少。之前唔係話叫你寫信咯，就係因為我覺得一個人你都係得一對手一腳，佢哋成日都送好多衫啊鞋啊，其實你根本着唔晒。咁不如就即係你寫啲信咁樣，仲有意義咯。咁即係12個啦，12個兄弟啦，講兄弟情啦，即係都會有互相扶持嘅時間。會唔會話即係可能你哋自己私底下，我有啲咩問題，我有特別要揾邊個會去傾嘅？會唔會有呢啲時候？咁你揾邊個傾啊？你揾邊個傾啊？揾你咯。我冇見過你揾我嘅。哇！你講真話喎。係你揾 Sandy 噶嘛？
我係比較少嘅，我慣咗同自己有咩都係揾自己先，所以先搞到一唔怪得嗰次見到你喺度自己同自己講嘢。咁真係經歷過之前即係咁多發生喺你身上嘅事，你會唔會真係諗啊？我其實係咪真係需要揾一個固定嘅傾訴者咧？你有冇咁樣諗過啊？固定嘅傾訴者，我得喎，15,000個月，真係1萬，即係我意思呢啲兄弟情，唔係一定俾8,000。唔係我意思，可能即係你有冇諗啊？我可能都真係需要一個出口，咁會唔會其實邊個喺我心目中佢係做到呢一個角色咁樣？有，但係佢唔揾我做伴郎。邊個啊？佢唔揾我做伴郎嗰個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呢個好痛啊！哎呦，點啊？有啲咩？點解佢有咁重要嘅地位咧？係你開始差因為佢份人情好重要啊。佢唔可以 miss 咗佢份人情，兄弟唔可以收。因為兄弟情啦，你話點傾訴啊？通常兄弟做伴我都會照俾人情。唔會啊，有啲唔會啊，好似我張。佢收到啲我哋講心唔講金噶嘛呢啲。下半年有啦，首先一個好大嘅活動就係我哋年尾會有一個我哋團嘅演唱會啦。咁我諗可能十月啦，10月就已經要開始去準備，大家去準備各自各或者係團隊去準備㗎啦。係啊，之後仲會近距離啲，都會再有多一首歌派台嘅。咁所以嚟緊都會見面㗎。團中係咪話今年都係會拍㗎？下半年拍啦，今個月嘅月中就拍㗎啦。嚟緊下個禮拜就會開始我哋團中嘅計劃㗎啦。咁但係暫時做啲乜嘢，我哋都係未知嘅。你哋都未知啊？公司暫時都好保密，我相信我哋應該係拍嗰一日，先知有機會。過往拍團中係咪都係咁問先知做咩嘅？你哋佢話俾我哋聽去韓國，但係去烏溪沙都試過咯，執晒篋㗎啦，我哋係。咁今次會唔會話係去香港，但係可能係去韓國咧？唔知咧，唔會啦。我覺得呢個難啲嘅，因為冇帶 passport 就冇帶 passport 㗎嘛，就冇㗎啦。呢個驚喜比較。過去烏溪沙易搞啲。係啦，為咗唔用係啊，可以，但係你冇就用。改發容易。係啦，翻唔到轉頭啊！嚟緊你哋都係11月就係8週年咯喎。係。睇翻 Mirror 過往咧，其實週年咧都會有啲活動嘅，有搞個見面會啊、birthday party 啊。上年係閃避球賽。係啦。今年有冇得預告下，即係同啲鏡粉透露下會有啲咩搞啊？唔知公司會唔會送生日禮物俾我哋咧？你想要乜嘢啊？你想要乜嘢？你想唔想搞生日會喎？講下喎。就地許願。錶啊！我唔貪，我首期得㗎啦，我。你首期 OK。阿姜咧，如果公司送一份送車俾我冇揸唔到。哇！哎呦，係啦，你揀第二樣咯。送。你會考翻？你會考翻㗎嘛？你會揸翻㗎嘛？係啊，你會考翻㗎嘛？唔係，同埋有車唔一定揸嘅，可以擺㗎嘛，當模型咁樣咯。俾我都得嘅，玩具嚟㗎嘛。你個司機咯，送埋司機咪得咯。係啦，你要得個司機，咁啊啱錯啦。車連司機。我算啦，轉下一個 topic 啦，好唔好？講啲開心啲嘅。咁聽日開始就拍團中咯，係咪聽講？係啊，聽日開始就如火如荼就唔瞓覺咁樣拍團中，取盡佢。跟住就期待演唱會啦，期待演唱會啦，尤其聽日就開拍團 con， 咁有可能真係要等到10月10日 NBA 球迷日先見到阿姜。呢段時間姜糖專注做姜務，養聲儲氣，留返見到姜嗰時先盡情釋放出嚟。